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咕嚕故事先。哇！呢個雪櫃原來真係有好多好多嘢啊！今日咧，我哋講嘅故事就係打開冰箱拿出來，打開雪櫃攞出嚟。咦，好多小動物一齊圍住個雪櫃喎，唔知佢哋想攞啲咩出嚟呢？我哋一齊睇下先。我哋而家嚟到兔仔嘅屋企，兔仔媽媽就問啦：邊個要幫手啊？我啊！睇嚟咧，三隻小兔仔都好想幫兔仔媽媽數喎。兔仔媽媽就話啦：咁唔該，幫我攞個西蘭花出嚟啊！嘿，打開個雪櫃先，喺邊度啊？喺邊度啊？西蘭花究竟喺邊度呢？各位小朋友啊，你哋知唔知道西蘭花係咩樣嘅呢？佢呢就係綠色嘅，個形狀就好似棵樹咁嘅。我哋一齊揾下先。各位小朋友，你哋揾唔揾到啊？西蘭花呢就喺呢度。好，我哋而家出發去下一個屋企咯喎。去，而家呢，我哋去到小烏鴉嘅屋企。烏鴉爸爸就話啦：想要幫手嘅請舉手。烏鴉爸爸就話啦：可唔可以幫我將奇異果喺雪櫃度攞出嚟啊？我哋一齊打開個雪櫃先，一、二、三。哇！呢個雪櫃裏邊有好多嘢啊！喺邊度呢？喺邊度呢？奇異果喺邊度呢？小朋友啊，奇異果呢係一種水果，出邊就係啡色嘅，裏邊呢有啲呢就係綠色嘅，有啲呢就係黃色嘅。我哋一齊揾下喺邊度先。奇異果就喺呢度啦，唔知你今次又揾唔揾到呢？好，我哋而家再出發去下一個屋企。今次呢，我哋去到貓貓嘅屋企啦。貓貓媽媽就話啦：想要幫手嘅過嚟執下。哦！哇，又有4隻小貓出嚟，主動想要幫手啦。貓媽媽就話啦：唔該，我需要一個小幫手，幫我將蝦從冰箱裏邊攞出嚟。究竟喺邊度呢？喺邊度呢？究竟啲蝦喺邊度啊？哇！呢個雪櫃原來真係有好多好多嘢啊！俾啲提示你哋啊，啲蝦呢就係一排排咁樣包咗喺個盒裏邊，唔係散出嚟嘅喎。喺邊度呢？喺邊度呢？答案就係喺最下邊呢度，唔知各位小朋友揾唔揾到呢？好，咁我哋而家再出發去下一個屋企啦。今次會去邊度呢？去，今次呢，我哋去到飛馬嘅屋企。飛馬爸爸就話啦：唔該，幫我將山竹喺個冰箱嗰度攞出嚟啊！唔知各位小朋友有冇食過山竹呢？山竹呢，就係一個紫色嘅水果，打開咗裏面之後呢，就有啲白色嘅肉。唔知喺邊度呢？喺邊度呢？各位小朋友，你哋揾唔揾到山竹喺邊度呢？答案就喺呢度。噔噔噔噔，山竹呢就喺火龍果嘅隔離。好，咁我哋再出發去下一間屋企先。嘿，今次呢，我哋嚟到小老鼠嘅屋企。小老鼠媽媽就話啦：今日呢，我哋要去野餐啊！邊個可以將用嚟整便當嘅蓮藕從冰箱度攞出嚟呀？好，我哋今次再一次打開個雪櫃，睇下有冇蓮藕先。嘿，蓮藕呢就係一種蔬菜嚟嘅，
有一個窿嗰啲咧就係蓮藕啦。你哋揾唔揾到咧？噔噔噔噔，好，我哋再去下一個屋企啦。1、2、3，出發！唔該。下一步咧，我哋需要一個紅蘿蔔。咦，各位小朋友，我哋去咗邊度啊？而家咧，我哋原來去咗骷髏女巫嘅屋企啊！唔知佢哋整緊啲咩咧？但係佢話需要紅蘿蔔喎，我哋一齊打開佢哋嘅雪櫃睇下先。1、2、3，小骷髏女巫就話啦：喺邊度啊？喺邊度啊？紅蘿蔔究竟喺邊度啊？跟住咧，骷髏媽媽就話啦：嗰個形狀好古怪，嗰個就係紅蘿蔔啦。唔知小朋友認唔認得出呢一個形狀好古怪嘅紅蘿蔔咧？噔噔，就喺呢度啦，喺啲金菇嘅隔籬。睇嚟咧，呢一個係人形狀嘅紅蘿蔔啊！唔知小朋友認唔認得佢咧？跟住咧，我哋又去到小紅嘅屋企啦。熊媽媽就話啦：好期待野餐啊！做完呢個之後咧，就可以即刻出發啦。小紅啊，可唔可以幫我將青瓜從雪櫃嗰度攞出嚟啊？1、2、3，去！喺邊度咧？喺邊度咧？究竟青瓜喺邊度咧？呢個時候媽媽就話啦：係啦，可唔可以咧，順便幫我將粟米都攞埋過嚟啊？好，各位小朋友啊，我哋今次要揾青瓜同埋粟米，我哋揾下喺邊度先。好，我哋開估啦，青瓜就喺呢度，而粟米咧，哇，就收埋得好好啊，就喺西瓜嘅後邊呢度啦。好，咁我哋再去下一個地方咯。咦，我哋而家嚟咗邊度啊？原來啊，咁多小動物都要從個雪櫃度攞嘢出嚟，係因為啊，佢哋約咗一齊去野餐啊！各位小朋友，多謝你哋嘅幫忙啊！因為有你哋嘅幫忙啊，所以咧，各位小動物先可以整到咁多咁多好味嘅嘢食啊！大家一齊開餐咯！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都中意呢個故事嘅話，請分享俾你哋嘅爸爸媽媽同埋好朋友聽啦。多謝收睇咕嚕故事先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